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就會同大家講咧，我哋買得最多啦，亦都係咧買得最好嘅效果最好嘅呢個葉綠素啦。咁佢有咩咁特別咧？我哋平時咧，你知唔知我哋平時應該食幾多份菜㗎？3至5份菜係咪？係啦，但係平時我哋通常都食唔夠啊，因為政府話咧，94% 嘅人咧係食唔夠呢個份量嘅。咁後果就係咧，容易有膽固醇高啦，或者有心血管嘅疾病嘅。咁而呢個葉綠素咧就幫到你啦。咁好簡單，只要呢個杯仔咧飲半杯啦，嗱呢度飲半杯啦，就已經相當食咧2磅蔬菜所吸收嘅葉綠素。咁用法好簡單嘅啫，就朝早空腹就飲半杯，飲咗佢之後咧再飲水，咁就搞掂㗎啦。每一日咧其實我哋嗰個叫鹼性食物嘅攝取量咧，由呢個葉綠素咧就已經可以幫到你啦。咁除咗佢令到我哋身體個 pH 值，即係個酸鹼值咧，去翻一個靚嘅狀態之外咧，係啦。咁仲有咩好處咧？原來咧，佢呢度都有寫嘅，可以幫我哋排毒嘅。佢幫我哋排毒嘅方法咧，就係咧，佢幫我哋造血。因為葉綠素咧同我哋血紅素就好似嘅，多咗紅血球咧就可以帶營養同埋氧氣俾我哋嘅細胞，細胞咧就可以釋放毒素。呢個係一個好簡單排毒嘅方法。第二樣嘢咧，因為佢同我哋嗰個血紅素好似啊，佢可以入血，直情咧係幫我哋排走一啲咧，譬如話一啲我哋唔中意嘅鉛啊、水銀啊、味精啊，甚至係咖啡因啊，呢啲全部都可以排走嘅。中意食煙嘅朋友咧，即係呢個就更加幫到你啦，因為煙草入邊嘅尼古丁啦，或者佢啲毒素咧、葉綠素咧都可以幫你排走嘅。咁仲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咧，如果佢洗手間去得唔好嘅話咧，葉綠素都可以幫到你，因為當佢去到腸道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幫我哋咧將個腸道咧變成一個鹼性，係啦，可以促進腸道嘅蠕動，令到我哋去洗手間咧就去得暢順一啲，去得好啲。我哋叫做咧唔會有呢一方面嘅煩惱。係啦，咁我哋試過有一個客咧，佢直情係要長期食瀉藥嘅，咁食咗呢個葉綠素之後咧，食咗2個禮拜度啦，佢就已經唔使食瀉藥啦。仲有一個 case 咧，就係一個 BB，佢15個月大，因為有人奶轉做奶粉咧，就去洗手間去得唔好，咁佢亦都係佢爸爸係一個營養師嚟嘅，亦都係俾10毫升俾佢食啦，食咗2日之後咧，其實佢嗰個便便咧已經可以恢復一個正常嘅狀態啦。咁所以呢個葉綠素咧，其實好幫到你嘅，好簡單，就半杯10毫升，朝早空腹飲就已經 OK 嘅。